間開咗20幾年，冇本地人帶路都揾唔到嘅火爆老嘢飯，70蚊呢就可以食到一整隻嘅清遠蒸雞，招牌白雲豬手啊，真係夠鍋味。喺廣東只要出品平靚正啊，收到咁埋都可以吸引咁多人嚟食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莎莎，今日同大家嚟到中山古鎮啊。你有冇聽佢係一個鎮啊？但係佢有另外一個別稱呢，非常之犀利，叫做中國燈飾之都。咁過嚟呢邊嘅呢，大多數都係做燈飾生意啊。但係作為美食博主嘅我呢，冇可能帶你哋去買燈噶嘛。喺呢邊呢，揾咗一間呢，基本上只有本地人先知道收得好埋嘅農莊，同大家一齊去食老嘢飯。我以為呢度係叫古鎮，但係原來呢度叫古鎮鎮。兩條路差啲行錯，喺呢度左轉。靚姨入面係咪有得食飯噶？前面啊？ Okay. 我講真，你絕對諗唔到呢度入面竟然有間飯店，好似去探險咁。呢度真係唔可以洗完車再嚟，入到嚟竟然咁多車，仲有好多摩托車添啊！本地人嘅飯堂。優惠啊，唔該。哥啊，呢係好啊，嗰邊啊？呢嗰張台啦，19號台咯。哦好，呢台單嚟咯。好啊，好多人喎呢度入面。少啦，今日少啊？咁仲叫少啊？本身呢度全部放滿晒㗎。呢度係咪有個特色係嗰個大盤雞啊？定係咩？你識得雞啊？嗰個雞幾錢啊？88係鮮雞啊？定係咩雞啊？清遠雞。清遠雞。我仲有一張咁嘅相。呢張我寫唔出，反正呢個碟就係鹹魚茄瓜同紅燒茄瓜。咁啊鹹魚啦，鹹魚茄瓜啦。銀豬手啦，都係你哋招牌特色嚟㗎。係啊。啊，你呢度開咗有幾耐啦？20幾年啦。20幾年啊？23年啊？係啊。呢度啲阿姨啲服務好熱情，而且上送啲手腳好快，好似喺度競跑咁。哎，唔該唔該。喂，揾啊，多揾啊！好急啊你哋！佢呢個大盤雞真係超大份，咁大份。阿姨推薦我點嘅白雲豬手，好大片啊，同埋上面有好多嘅芝麻。佢呢個豬手咧，我食得出唔係凍嘅嗰啲成品豬手，好香嘅芝麻香味同埋少少嘅豉油味。入口咧係冰涼嘅，88蚊一隻嘅清遠雞。入面除咗木耳辣椒之外咧，仲有少少沙薑，然之後比較重嘅胡椒粉嘅味道。冰鮮湯嘅雞咧，連啲雞乾都俾埋你。木耳咧，送埋啲雞汁都好食。細雞嚟，因為你睇個腳都係比較細隻，88蚊一隻嘅話，差唔多咁上下。佢真係好入味，食起身越食越香。我諗呢個雞汁撈飯應該都唔錯。魚香茄子煲，識食肯定攞嚟送飯，貪心中得太滿。就呢度一殼矮瓜就可以送晒呢一碗飯。啲茄子已經係入晒味啦，而且好香好香嘅鹹魚味。一殼茄子殼飯，越食越多人都坐滿。我係原湯一湯一炒，即係嗰啲魚片係嘛？日日多個朋友嚟。可能我約咗朋友啊，中山朋友嚟，佢放我飛機，佢瞓未瞓醒。70蚊嗰個係咩雞啊？清遠雞，全部清遠雞，全部。咁點解會有70同88唔一樣嘅？之前咧嗰隻清遠雞咧88，依家我哋全部攞晒清遠雞70蚊一隻。誒，今日都係70蚊咩？係啊係啊。雞係70，呢個係白雲豬手45係啦，個茄花28啦。最後埋單152蚊，份量太大，根本食唔晒。打包翻去俾我啲嗷嗷待哺嘅好朋友。南朗咧，真係乜都唔多，至多嘅就係農莊。今日食呢間都算係南朗至早一批做農莊噶啦。哇！呢間鋪你唔係識人大路，你點揾啊？你睇嗰度一眼望過去，全部都係田嚟嘅。呢村啊？呢度有幾多個廚師啊？呢條村？呢條村有幾十個廚師啊！即係行去家家戶，基本都識煮噶咯。係啊。哦，呢度全部都係你自己嘅基地嚟噶喎。呢種總唔係飼料雞啦嘛？呢啲谷嚟嘅，隻隻都 fit 到咩咁嘅？咩雞啊？呢啲叫三黃雞。碌緊我咯，碌我新鮮出爐，真係好正。一條魚大概有幾重啊？3斤零重啊。點整啊？我哋清蒸得啦，呢啲魚冇泥味，我哋啲魚吊過水嘅，乾坑水。即點即湯啊！睇呢隻雞起晒菠蘿釘啊！哦，呢隻今日嘅雞項85蚊嘅。係5斤幾重喎呢條雞。呢隻雞咧，今日就食莫氏雞煲同款去濕雞煲，額外加30蚊嘅湯底啊！你睇佢啲料足到。湯底滾咗，倒雞落去20分鐘就可以食得㗎啦。哇！啲雞油煲晒出嚟嘅喎，佢呢啖湯咧，你係飲到藥材個濃郁同五指毛頭嘅椰香喺入邊。調料好簡單嘅啫，沙薑豉油，佢係好實肉，甚至係食到啲脆皮嘅感覺。68蚊嘅沙薑豬手，你睇呢兜嘢堆到成座山咁，佢係又脆又夠沙薑味嘅。時價嘅清蒸沙坑鯇78蚊，我已經好耐冇食過咁清甜嘅吊水鯇，128蚊半隻碌鵝，呢隻鵝包實肉嘅，即係入晒味嘅，一啲鵝嘅騷味都冇啊。48蚊瑤柱節瓜，呢嚿瓜又甜又腍啊，即係冇牙都可以食到。農莊肯定係少唔到番薯葉啦。正常呢煲嘢我唔訂嘅話，我係咪要等啊？係啊，因為我煲呢個湯底要煲40分鐘㗎。
喺中山美食肯定咧就唔少得脆肉鯇。咁嚟到中山小欖食脆肉鯇咧，當地人肯定就帶嚟呢一間。老闆本身就係養殖戶，呢度啲魚咧全部都係精挑細選，一條有成10幾斤重，而且睇啲裝修就知道老闆非常有自己嘅想法啊！飯店入面竟然仲有一隻恐龍。今日莎莎就帶你去食呢間開咗20多年嘅脆肉鯇專門店。哇，個停車場夠晒大。今日開咗1個幾鐘頭車咧，嚟到咗我哋嘅中國脆肉鯇之鄉中山。咁我好耐之前咧就已經同我朋友嚟試過噶啦。咁今次咧帶大家一齊嚟二刷一下。好特別嘅係呢個入面好似一個集市咁嘅。廣州阿姨入到嚟都覺得好新奇，咩嘢都有得買，唔邊仲可以買特產。我哋由草鯇放落去咧，就通過食6個月左右嘅蠶豆。即係一條魚大概要養1年左右嘅時間。係，如果由最細嘅魚苗開始要咧，就係要3年啦。我見啲魚好乾淨喎，個肚都係白雪雪嘅喎。我哋全部吊過晒水噶嘛。1月40係點40啊？打邊爐、魚腩蒸、魚骨椒鹽，有個魚膠打邊爐咁樣。要半條脆肉鯇，跟住1月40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啊。嗯。要咩煲底啊？要呢個豆汁湯底。金鍋底，半條魚都係5斤半左右。 5斤半左右半條魚。係啊，11、2斤啲都有啊，14、5斤都有啊。唔犀利啊！配料非常簡單，只有4樣，一下子都坐滿晒人啊！點咗佢哋嘅特色豆漿鍋底，上次食完之後對呢個豆漿鍋底念念不忘。今晚呢餐夠唔夠好啊？佢呢度嘅豆腐花好特別啊，上面呢層叫菊花糠。山水豆腐花，諗起咧小欖仲有個好特色嘅餸啊，叫菊花刺身。魚肉晶瑩剔透，68秒咧就係最佳嘅狀態。煮熟完之後，佢就好似一隻蝴蝶咁樣開花嘅。點少少薑絲豉油，口咧係滑嘅，跟住咬落去咧係爽脆啊！其實我喺好多地方都食過脆肉鯇，但係真係冇喺中山呢邊食嘅咁好食啊！呢個生得咁似蝦滑嘅咧，佢係其實叫魚膠啊。其實呢個魚膠係咪就係我哋平時啲魚滑？同平時食嗰啲魚滑最大嘅差別咧，應該就係佢用脆肉鯇整嘅，佢嘅魚膠咧就更加結實一啲，食起身係更加 Q 彈嘅。豉汁蒸魚腩，口真係好脆啊！而且最緊要咧，佢冇咩泥腥味，佢啲魚肉好結實啊，唔係好似食緊啲扇雞嗰種口感，肉質好緊實，同所有魚都唔一樣，真係只有脆肉鯇先可以帶俾你咁口感。骨就攞咗嚟椒鹽，佢連啲魚骨嗰啲肉都係脆啊！一入口可以食炸雞咁喎。嚟中山點可以少過一隻乳鴿啊？中山咧，稍為生意好少少嘅店咧，乳鴿都唔會差嘅。食起身咧係嗰種比較濕嘅乳鴿嚟嘅，入面全部都係汁水。咁我呢個口味啱啱好。凍冰冰肯定唔可以少翻一煲熱辣辣嘅煲仔飯。香噴噴啊！有時候胃口唔好嘅時候咧，就中意喺個電飯煲入面加條臘腸啊！一條臘腸就可以送一碗飯，最後埋單係354蚊。走嘅時候好似喺公園出嚟咁，鬼咁多人，連停車場我已經停滿晒，生意真係夠晒好。開喺界廣場一間好新派融合嘅茶餐廳，一開始路過咧係俾文藝嘅裝修吸引，食緊嘅時候偷偷查咗下，原來呢個老闆娘咧仲係鹹檸檬傳承人。牛扒啊食得多啦，鹹檸檬牛扒你哋又諗唔諗到佢咩味道呢？呢個厚度嘅雪花牛扒加上鹹檸檬醬，好令人眼前一亮，有清檸嘅清新同鹹檸檬嘅鹹香。98蚊食到呢個爆汁同奶香程度嘅牛肉真係值嘅。32蚊嘅鹹檸檬炒飯，你冇睇佢冇咩色水啊，實際係好古早味。炒飯夠鬆軟啊，加上淡淡嘅鹹檸檬香味。呢個魷魚起名好得意嘅，叫東城有得你，58蚊，係偏東南亞嘅酸辣味。魷魚咧夠厚又夠脆，下邊啲醬汁咧一定要點多啲。鹹檸汁咧就係進店必點，加沙士嘅鹹檸檬咧我都係頭一次飲，飲落咧就係有種好治感冒嘅心理作用。茶餐廳標配28蚊嘅漏奶滑，爆開啲餡咧係煉奶味啊，唔會好甜，仲有阿華田脆脆嘅口感。咖喱雞43蚊，老實講啦，咖喱醬汁咧係比雞出色嘅，好濃嘅香料味。呢個時候咧要發揮我嘅飯桶技能啦，呢一啖上俾大家。法式雞扒碟飯36蚊，呢個出品好似成個蛋糕咁啊！擺喺中山嚟講咧，都算係我食過比較有菜品特色嘅一間茶餐廳。翻嚟中山食一間收藏咗好耐嘅大排檔，沙雞出名嘅原來唔止係牛肉，慕名而嚟中山食呢個臘鴨雞粥、清遠雞、胡鬚雞就食得多啦。中山沙蘭雞你有冇試過呢？ Hello 大家好，我係莎莎，今日同大家嚟到咗中山沙溪啊，佢係一間咧聽講係麥總徒弟開嘅美食店，而且老細仲自稱係沙溪雞王啊！咁啊，同大家一齊去試下佢係咪真係咁犀利。廚房喺個餐廳對面嘅，咁上數咪有過馬路。機不可失，時不再來。又撞到我哋嘅老熟人啊！今日係訂咗台嘅，特登打電話提前嚟訂啲好大隻嘅瀨尿蝦，小心一點，還可以啊。
可以的。佢呢個海鮮咧係喺市場送過嚟嘅，按市場當日嘅價錢，無論幾多斤咧都係80蚊嘅加工費。雞係現場即劏嘅，喺個大廳度當場幫你煲，感覺雞仲多過粥啊！成個大廳都係雞粥嘅香味。好多人嚟呢間店咧，其實都係為咗呢個臘鴨沙蘭雞粥嘅。佢呢個粥嘅口感咧係介乎於啲糊仔同埋牛奶之間嗰種口感，而且好香，入面嗰啲臘味嘅味道，入面仲有呢個臘鴨腸，就係上次喺生活食早餐嘅時候食到嘅鴨屎腸，而且佢呢個雞粥加埋個臘鴨食起身竟然係有少少清甜，點埋佢配呢個醬料，好滑，我食咗好多嚿，而且個雞皮好爽啊！先幫他做一下運動，做下運動，做下瑜伽，哇！入面全部都係肉啊！超級清甜，其實我覺得佢呢個避風塘嘅味道都唔重要嘅，係佢個蝦本身就好靚。避風塘我就更加香少少，味極羅氏蝦，個味道調得幾好喎。甜甜地，但係寫真幾窩味啊！避風塘神州沙，成隻鼠標咁大隻，啲生蠔好肥啊，食落去仲識爆汁㗎。佢呢個龍蝦嘅口味比較特別啲，係用嗰啲金不換嚟炒嘅，所以嗰啲龍蝦肉入面好香好香嗰種金不換嘅味道。加上新鮮湯嘅龍蝦咧，啲肉係好 Q 彈嘅。佢哋屋企真係好多招牌菜，呢個係炸子沙蘭雞。沙蘭雞係中山呢邊好有特色嘅一種雞種嚟，屬於係嗰啲皮比較薄、冇咩肥油嘅雞嚟嘅。點解我食呢隻雞肉食出咗乳鴿嘅感覺嘅？啲皮好脆，跟住個雞肉又好嫩，而且你食得出佢係啲新鮮雞嚟嘅。嚟到沙溪肯定就唔可以食得沙溪牛肉，佢呢個炒麵上面淋咗超多牛肉。用嘅係蛋麵，個麵索晒牛上面啲汁，幾好，呢個搭配非常之唔錯。其實沙溪牛肉洗身咧係嗰種爽滑類型嘅，我覺得咧一啲都唔比其他地方嘅牛肉差。呢間店啲餸全部都係啲中山特產嚟。今日6個人一共係1250，豐儉由人啊，屬於嗰種精緻大排檔。中山呢間開咗將近10年，好法理法器嘅全時段餐酒吧。就算你食過再多嘅漂亮飯，嚟呢度多少都會有啲驚喜。我們做的就是有邊吃完下半場接着玩的。今次 Camille 玩師嘅主食咧，真係可以講咁多次嚟自打動我嘅一次。先係呢個牛肉蘆筍黑松露炒飯，你睇呢個牛肉嘅品質，底下呢個炒飯咧係鬆軟又好有黑松露味嘅，再加上蘆筍嘅微微清甜，一啖落去咧係食出4種口感嘅。跟住就到安格斯牛腹肉心，上到嚟咧已經睇到夠晒多汁水啦，7成熟啱啱好。肉腹心肉嘅部位咧肉感會更加強，係超有奶香味嘅嗰隻。紅咖喱大蝦意麵，3隻開好晒背嘅大蝦，我冇諗過佢係咁有泰式風味嘅，醬汁好濃，全部都包晒喺啲麵上邊。仲有個黑松露風乾火腿 pizza。Camille 玩師啲 pizza 咧一直都係薄得嚟又好足料嘅，抹茶朱古力慕斯，你睇佢絲滑到咩程度？再加上上面啲奶油，微苦得嚟咧又帶住啲清新。食飽下半場，當然開始飲酒啦。喺度咧你會揾到好多好得意嘅口味，再攞翻個冰杯去感受今晚嘅快樂時光，一邊吹住風，一邊睇光景，都唔難怪後生仔會咁中意呢度嘅。18蚊嘅冬陰功卜卜貝，唔係白開黃布我都覺得佢唔合理啊！呢種品質嘅沙溪牛肉先30幾蚊。我們用的是沙溪那邊牛肉，但是我們的牛肉有一個不同點，就我們中午是11、2點就只用沙蛋牛，然後的話大概4、5點鐘是到我們店裡面。哦，就每天都新鮮啊？對。所以話呢種出品正、價格又靚嘅所有鋪頭，我都抵佢人氣旺。呢度租金貴唔貴啊？呢度好貴啊！呢度7000幾蚊。7000幾蚊，黃布喎。係啊。賣58蚊個波波貝。係啊，呢條雞最貴嘅。真係好貴。係啊。一聞到呢個酸辣味，我就知道冬陰功掂啦。呢個貝龜我食得㗎啦。好，佢用嘅呢隻咧係馬貝嚟嘅，每一粒咧都係夠晒大粒、夠晒飽滿嘅。呢個調料我要重點表揚，廣東人有呢一碟嘢打邊爐，當晚就肯定唔會剩菜。跟住我哋開始煮牛肉啦，36蚊一碟嘅吊龍咧會偏瘦啲啊，但係肉質會更加嫩。38蚊嘅肥牛咧就會更加有牛油嘅香味。空口油咧都係38蚊嘅，呢個我可以用超頂嚟形容。8蚊雞嘅生蠔同6蚊雞嘅帶子，呢種夫妻檔口連選料上我都覺得特別用心嘅。牛肉飯咧都一樣係38蚊嘅，煲出嚟啲牛肉粒咧都係嫩到透紅。炸雞翼咧又夠晒脆啦，入邊仲係爆晒汁嘅。呢一台嘢咧完全係夠5、6個人食嘅，人均埋單先50蚊出頭啫。